呢度就賣銅啊、銀啊，呢度喺度揼嘅。咁呢個讚記嘅食品啦，讚記食品，廣州手信，呢啲又係新出嘅產品啦。嗰啲品種都好多好多，好齊全，好多豬籠入水啊！呢啲係一個包之類啦，餅啦、點心啦，可以講好多品種啊，係有烏梅，有嗰啲以小食為主啦，點心餅、紅茶，有啲糖果，嗰啲醃製嘅咩欖啊、話梅啊，好多啦，都有啦。呢啲荔枝紅茶啦，臘腸、臘肉、蛋，呢啲都有嘅。冬蟲花生酥，我睇先。